嗱，今日4月5號啦，就清明節啦。嗱，平時咧清明節大家都聽過一句説話㗎啦，清明時節就雨紛紛啦。咁但係其實今年呢幾日咧，哇，唔係雨紛紛啊，都天氣都其實都算係幾差嚇，即係落雨都落得好大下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嘅孝子賢孫即係拜山嗰陣會唔會遇到啲困難咧？咁清明節都係慎終追遠嘅日子啦，咁啊，我覺得就應該大家應該都要係要用個心去祭祖啦，即係唔好話即係自己啲親人可能已經都離開咗一段時間咯喎，甚至乎有啲可能都真係離開咗都好耐咯喎。咁我聽過都有啲朋友會話：哎呀，我已經好多年冇去拜山㗎啦。都走咗咁多年啦，咁都投咗胎啦啩，仲使拜咩？冇啦，好多年都冇去啦咁即係呢啲説話，其實我都聽過唔少啦。咁都有啲人都會話：喂，其實都走咗咁耐，咁仲拜嚟做咩？你後尾佢都已經投咗胎噶咯喎，咁唔使拜啦，咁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咁其實都有聽過嘅。其實你唔好以為即係個先人走咗咁耐，係咪真係走咗咧？其實唔係㗎，佢可能都有一段好長好長嘅時間都仲係留喺樹，佢冇投到胎嘅。咁一係就真係冇辦法投到胎啦。另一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佢要等啊，係啦，佢都要排隊㗎嘛。嗱，陽間嘅人要排隊，其實離咗世嘅先人，其實佢哋要去另一個地方，其實都要排隊嘅。咁所以真係唔好覺得親人走咗，佢真係走咗咯。佢有可能喺度逗留嘅時間耐過你留喺陽間嘅時間啊！真係冇誇張噶。嗱，咁好似今年咁嘅清明節咧，真係啲天氣又真係幾惡劣嘅，落雨又大咁樣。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嗱咁啱又遇啱，可能又未必真係得閒啦，正日咁啊或者近住清明前後啲時間都係可能比較緊張啲嘅時候。有啲人據聞好似即係近排都有一個新興嘅一個我諗叫做服務啦，就係咧幫人拜山啊，幫人去祭祖啊。呢一個咁嘅即係我真係要括住啦嚇，叫行業啊。其實我自己就即係有啲難理解嘅呢一個咁嘅新興行業啦嚇，即係我括住啊叫做，即係點解會有呢樣嘢衍生出嚟咧？就係嗱，一係就係唔得閒啦，想真係又想祭祖，咁希望有人可以幫到手啦。咁但係有啲就真係好似我先前話齋咁樣，佢哋覺得個先人走咗，其實都冇必要噶咯喎。咁但係清明節都好啦，都要拜下啦咁。但係佢又未必真係想親身去，咁可能就會衍生到咦有代客服務啊，即係叫代客服務啦嚇。咁佢哋可能就會用呢一啲服務咯。嗱，咁凡事都有兩面㗎啦。咁你話佢個好處，喂就係咪就好似正而家咁樣？你話哇遇着真係清明呢幾日啲天氣咁惡劣喎，落雨落到咁大嘅時候，咁點咧？喂，有人代勞就梗係好啦。嗱，即係等於大家嗌外賣一樣。你話出面哇落雨落到咁樣，你唔想出街㗎，又唔想煮喎，咁點啊？最好就嗌外賣㗎啦，係咪先？一個電話咁樣，你有錢俾就得㗎啦。咁人哋就會送到上嚟俾你。係嘛？咁幾方便咧？咁嗱，確實嘅，你從呢個方便嘅角度嚟睇咧，確實係嘅。你話代客去拜山，係對於某啲人嚟講，呢一個服務係好吸引嘅，因為真係免卻咗一啲譬如交通上嘅一啲煩惱啊，呢個天氣上嘅煩惱啊，咁又可以表達到自己對呢個親人啊，即係追思嘅一種嘅心，即係一個心情啊。咁冇壞嘅，我覺得即係總有啲人係需要咁嘅幫忙嘅，或者有啲可能自己本身近排可能即係行動上有不便啊，咁事實上咧呢一種嘅服務咧係真係幫到手嘅，即係唔一定就係話我去唔到喎，咁去唔到咁點咧？咁覺得即係心理上覺得唔舒服啦，咁有人幫手咁會安心啲係咪？咁我自己本人冇話贊唔贊成呢樣嘢，我覺得即係既然有項咁嘅服務喺度，即係當然係一定有佢個需求啦。咁即係你姑勿論佢係咩原因啦嚇。咁確實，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自己
本身其實有少少難理解呢個行為嘅。嗱，即係我唔係講緊話，你其實真係為咗幫人嘅呢個服務咁。嗱，我唔否定呢個講法，咁只不過我自己就難啲理解呢樣嘢，因為如果你話慎終追遠嚇，咁確實真係要出自自己嘅一番心意啦，即係話咩咧？係要自己即係身體力行去做呢樣嘢，而唔係假手於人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真係你話清明，你要祭祖，盡可能自己早啲安排啦，咁盡量去抽時間啦，盡可能係自己去做，其實係較為恰當啲嘅，因為嗰個係你嘅親人啊嘛，唔係人哋嘅親人啊嘛，啱唔啱？咁所以有好多嘢，或者如果由人哋去做，你控制唔到嘅。就算你話我知道而家呢啲服務咧，佢哋都貼心嘅，即係會成個過程會拍埋片啊，俾你睇到成個過程啊，即係有冇啲唔妥啊咁樣樣。咁我覺得有部分都其實好恰當嘅做得，其實冇咩唔妥嘅嚇。只不過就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如果可以自己做嘅，盡量都係自己去做啦。因為清明祭祖，我係覺得係作為子孫，即係其實都應該係要身體力行親身去做咧，係會較為恰當啲嘅。不過咧，我見到咧，即係如果你話睇過一啲嘅報道咧，話即係提供呢啲服務嘅，佢哋都當然有啲都好專業㗎啦嚇。咁真係拍晒片啊咁樣樣。咁我又會喺度諗咧，其實你去到嗰個即係墳場啊，去到嗰個墳地嗰度，你如果拍片，你有機會影到。即係啲鄰居㗎嘛，咁其實係咪冇咁好嘅咧？即係嗱，因為我有聽過，你喺嗰啲地方咧，你盡可能就唔好做一啲即係拍攝啊、影相啊、錄影啊呢啲嘅舉動，因為咧咁講真，你都真係會騷擾到其他即係朋友仔㗎嘛。係嘛？你就祭祖啫，但係你會影響到周邊嘅其他朋友仔㗎嘛？咁呢樣嘢，所以你話拍片影相呢樣嘢，我自己又有啲難理解嘅嚇。咁係咪唔驚嘅咧？嗱，咁大家聽完我咁樣講，係咪覺得我自己都反對有呢一項嘅即係代客拜山呢個服務咧？咁？嗱，其實我就咁講，我就唔係反對嘅。咁我都講咗，你既然係有呢個項嘅服務提供咧，就當然一定係有咁嘅需求先至會產生到呢一種嘅服務行業啦。咁所以我唔反對嘅，因為用得呢個服務嘅有各樣各式嘅理由嘅。咁有啲嘢避唔到嘅，即係避免唔到。如果有人幫手係會好好。咁所以我唔反對嘅嚇。咁或者我建議咁啦，即係如果唔係話你即係行動不便啊，唔係話真係有病去唔到啊，嗰啲你就算揾人幫你拜山都好啦。往後嘅日子或者平日啦，你真係有空閒時間嘅，都自己親身去做一次。咁我覺得咁樣較為會好啲啦。咁一來避開人潮啦，二嚟就係話你當刻。既然清明嗰陣係真係唔方便去嘅，咁你往後日子咁你平日去都其實先人都感受到你嗰番心意㗎嘛，咁我覺得咁樣較為好啲嘅。咁今年清明節就真係啲天氣真係麻麻地啦，咁希望各位孝子賢孫咧就都要注意安全啦。咁好啊，喺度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，咁下次再同大家傾個偈，拜拜。